今日我哋嚟嘅呢邊咧係羅湖口岸啦，對面呢邊就係羅湖嘅火車站啦。可以講呢個地段咧，香港人真係超級多嘅。咁同時咧就係喺過咗天橋呢邊咧，依家咧有3個口腔醫院，亦都有唔少嘅香港人過嚟食飯啦、買餸咧都有嘅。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係大中華樓下嘅貿易廣場，目前嘅1到6樓嘅商場目前已經係全部開晒㗎啦。咁今期嘅視頻呢，係帶各位去睇下目前嘅出租房啊，同埋依家仲有賣緊嘅新樓嘅，睇下啱唔啱你用咯。羅湖口岸出到嚟之後啊，有3間嘅口腔醫院，唔少香港人都會過嚟呢邊睇牙。小區外圍所有嘅商業基本上已經全部開晒啦，包括我哋對面呢邊嘅朝早飲茶呢啲全部都有嘅，所以咧唔少人啊都比較喜歡喺羅湖口岸呢邊喺呢邊住啊，喺呢邊飲茶咁。大中華呢個小區咧樓盤真係唔大啦，一共就只有得2棟嘅，但係位置真係好好。對面咧就係羅湖口岸同埋香格里拉大酒店。咁以前咧有唔少香港呢邊嘅，好似上水圍，包括西九龍唔少嘅香港人過嚟呢邊買房嘅。咁總樓層咧大概就41層，有平層有複式，底下呢邊6層都係我哋嘅商場。咁貿易天地呢邊全部已經係開好晒啦。有啲嘢咧不得不講嘅咧就係呢個小區嘅租售比非常高嚇。咁目前睇緊嘅呢套咧係80平嘅複式2房。咁1樓呢邊咧目前配晒家私電器之後嚇，租金係8000蚊左右。咁高峰期嘅話，呢個樓盤咧單價係去到咗7萬蚊一方，亦即係話計翻落嚟大概560萬左右。咁依家二手樓嘅價位咧，大概就4萬蚊左右啦，亦即係話去到咗320萬，租金咧就8000蚊左右。嗰個回報率係有4點幾嘅，比較 OK 啦。咁而且房型唔會話太細，裝修都比較靚嘅。咁我哋依家睇翻第2套呢，就係目前新樓賣緊嘅。不過呢，你睇緊嘅係樣板間，佢真正交樓嘅呢，就係毛坯交樓嘅。依家70平呢，只係做咗1房1廳1衛，得房率真係唔係好高。基本上佢目前嘅樣板間做嘅全部都係隱藏式嘅櫃啊、洗衣機啊各方面，即係將空間利用到最大。唔係嘅話，好多嘢都冇辦法去擺嘅。不過呢，佢層高都還 OK， 基本上呢，單層落嚟係有2.9米到3米之間嘅層高，而且呢，無論係乜嘢方位嘅朝向，採光同埋通風啊、視野啊，一啲都唔會話有影響到嘅。咁呢個樣板間亦都係睇到啦，無論客廳啊、房間啊呢啲都係比較光亮嘅。外面呢，就係可以直接睇到我哋嘅羅湖口岸同埋香港嘅上水啦。咁第3套呢，就110方嘅，呢套呢，就做咗2房2廳2衛，相對嚟講嘅話應該都算為比較舒服噶啦。咁喺呢邊呢，嗰個朝向呢會有啲唔同咯，就睇翻我哋沈江啊呢個方向嘅。咁外面呢，主要都係樓，不過呢，高層嘅呢個景觀呢，還可以。咁樓下呢，因為冇乜遮擋，視野會比較開闊咯。咁再嚟呢，就係整體嘅一個格局呢，其實你話做2房2衛、3房2衛其實都 OK， 就睇下你有幾多人住啦。如果你話買過嚟只係出租嘅話，其實按照目前嘅租售比嚟講係 OK 嘅。而且呢，目前個價位呢亦都跌咗唔少翻落嚟嘅，最高峰7萬，目前嘅均價大概就45000蚊，而且呢，首期啊3成就可以啦。不過呢，真係買翻大中華呢邊嘅話，你同比翻龍華、福田啊呢邊嘅價位其實亦都唔算話特別平，不過呢，格局同埋得房率呢還 OK 啦，一般般咁啊。我哋睇翻最後一套，亦都係目前最大嘅一套140平做翻出嚟嘅2房2廳2衛。哇！呢個樣板間其實我真係頭一次睇咯，我覺得比較驚豔嘅。嗱，呢個呢係套間嚇，主人房同埋衞生間，呢個衞生間都接近有4-5個方。咁我哋主臥室呢邊亦都係啊，全部採用嘅落地玻璃窗。
咁樣板間都係作為一個參考啦，但係可以講呢個得房率的確唔高，但係如果你話攞嚟住呢，佢啊真係相當之舒服喎！你冇話咁客廳呢邊呢係將陽台做成咗我哋嘅內陽台，亦即係話喺室內嘅，但係呢樓下呢邊就可以睇到羅湖火車站同埋香港上水啊、羅湖關口等等啦。呢個位置其實真係好方便。咁我哋客廳入去裏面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大廚房啦。咁開發商嘅設計就係將兩邊嘅儲物櫃啊、微波爐等等全部都隱藏式塞咗入去嘅，但係咧其實空間嘅話還可以咧，只不過即係話佢喺設計上面嘅話戶型咧就一般般。咁我哋睇翻最後一隻房咧，就係我哋嘅另外都係套房嚟嘅。咁呢隻房間可能比啱先隻會細啲，但係呢邊咧270度嘅景觀，可以睇到山景啊，包括我哋目前嘅羅湖口岸、香港上水等等。咁當然啦，呢個環境咧其實都比較適合目前喺香港上班或者喺內地做生意呢一批經常咧深港兩地跑嘅人咧，買呢邊就好合適啦。咁最後咧想同各位講翻嘅就係，如果你喺香港過嚟嘅話，你會揀羅湖口岸、蓮塘口岸定係福田口岸呢啲呢？咁好似大中華呢個樓盤，你會租佢嘅房定係買佢嘅房呢？唔該，同我講翻聲。搞咁耐係咪要點翻個關注咁啊？